嚟分享下佢嘅生活體驗嘅。咁啊喺呢個最左手邊咧就係阿 Ming Sir 啦，大家都好熟悉㗎啦，佢係攝影界嘅大師嚟嘅。呢啲係國際性嘅品牌，都係御用啊 Ming Sir 咧就係幫手影一啲係啦嗰啲 event 啊，都係阿 Ming Sir 啲 model 啊啲 model 啊咁樣。咁啊除此之外就係有機啊、出鏡頭啊，都可能要經過即係你去推介啊，俾啲有時幫手去試嗰個效果啊，出嗰啲相啊。坐喺佢中間呢位朋友咧就係阿 Ming Sir 嘅太太啊 Kitty。係 Kitty。咁咧就接受我哋嘅訪問。咁啊其實咧今日集咧就大家就如果有睇咧上一集我哋係傾下啲影相啊，傾下你哋會議搬上嚟梳理豪呢邊啦，亦都傾過阿 Ming Sir 咧俾人告嘅。今集咧又有啲切身嘅嘢可以分享下喎。其實同我嘅際遇有啲同嘅。咁啊其實阿 Kitty 咧就好不幸啦，之前咧就同我一樣咧就入過醫院嘅。咁啊發生咩事入醫院咧？身體冇事嘛？即係屋企咧就煮餸啦，咁你知嚟到英國咁，即係女人就一定係負責即係廚房㗎啦。咁咧咁煮飯咁樣，咁嗰次係切斬雞，但係唔係即係咁斬親隻手嘅。其實即係咧係我過程中啦，咁就即係嗰個應該個把刀咧，即係因為你切雞肉有可能有少少線啊，咁一線一揩到就隻手指咁咧就痛喎。係咁咧揩到個手指，咁其實咧我嗰陣時咧就未必話我唔係好驚嘅，我唔係好驚。咁因為我見到流血嘅啫，咁啊後尾好快咁樣洗咗手，但我都冇話係要用消毒啊咁樣，我純粹係即係洗一洗，因為我切緊雞啊嘛，我自己本身咁咪覺得污糟咯，咪洗手咯，洗完手咪揾啲 tissue 就印住，咁啊係啦，因為我覺得係要止血嘅啫，係啦，咁後尾覺得咦咁唔係話即係流到叭叭聲，我覺得 OK 冇問題，咁但係咧嗰陣時我就話咦點解好似我隻手指唔喐得喎？切到係邊一隻手指啊？可唔可以？係啦可以咁樣係呢個左手嘅食指下邊呢個位置係嘛？呢個位啦，即係啱啱喺嗰個骨打橫係啦，睇到條疤痕喺度。係啦，唔係斬嘅，其實唔係斬。我聽到嗰下咧，唔係斬，係即係冷靜，因為點解？我自己成日入廚啦，我都切親手嘅，我都試過係即係一切咁啊，因為尤其是我咧，我把刀係比較利啊，切肉啦，咁一切咧係真係一戒，咁佢係真係叭一聲咧就流血㗎啦。通常你都係啱啱磨完把刀最利嗰陣時切到嘅。同埋係應該其實要利嘅，因為唔利其實仲危險嘅，係因為你咁樣唔知咁樣佢就總之咧係啲人同我講翻你刀利定係唔利？我話利㗎係嘛，咁利都好，話如果唔利其實仲危險嘅咁我講翻啦，咁嗰次即係咁樣揩咗一下，我其實我都知道揩一揩嘅啫嘛。有冇1寸啊？睇呢個係咪2 cm 啦？2 cm 流血不止？唔係咁止唔止到血先？最初係會多少少，咁但係後來就自己撳住啦，撳住。大概幾耐？咁都好快，因為嗰次我即刻走上去勞工其實嗰陣時開緊會嘅，咁後尾我又話我好似隻手切親，而家唔喐得，唔知係咪要去入院？係啦，咁後尾咧佢同我話再同我睇下啦，咁大家睇下止唔止到血啦。咁其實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幾耐咧？其實好快嘅啫，即係我都見到個傷口深啦，又喐唔到咁。其實喐唔到隻手。佢話我聽到佢，我睇唔到，佢講佢喐唔到隻手指。即係嘗試咁樣喐係喐唔到隻手指。係其實係挑噏唔到，即係同埋嗰陣時嗰陣時係啦，隻手咁樣其實咧掉咗落嚟㗎啦已經。即係掉咗落嚟。咁我見到咁我就點解係咁樣係喐唔到咯？咁係咪你知道係不妙㗎啦？切到個 tendon 啊！係啦，不妙㗎啦。筋係嘛？黃昏煮飯6點我諗都6點零㗎啦。咁點啊？即刻做法係點樣咧？我就即刻打電話去999啦。咁話俾佢聽個情況啦。咁其實嗰陣時流緊血啦，後尾佢一路傾嘅時候咧問咗我好多嘢。咁然之後最後尾咁去問有冇流血啊？點啊？有冇即係類近係暈嗰啲喎？乜都冇。咁佢話咧
我哋唔會派救傷車嚟㗎，你自己揸車去醫院啦咁。咁其實我都講咗幾次嚇，佢都堅持咧話叫我哋自己去醫院。咁我就梗係收線啦。係整親係你太太啫，我唔係就你嚇，因為如果你整親咁，你唔識揸車咁，你流咗血點樣揸車去醫院咧？係咪先？即咁你即刻車去醫院。我就即刻車去醫院啦，因為附近嘅醫院得一間醫院嘅啫。咁因為我都見到佢傷口都深㗎。咁啊車到上去就咪去到急症室啦嚇。其實我哋要揾急症室喺邊度，因為未去過。咁去到嗰度咧個位，其實我哋都估到係急症室，有好多人咧就坐咗喺急症室出邊咧。有個位嘅，即係咧都幾有個阿伯嘅流晒血啊個頭，咁然之後有一個人咧就即係處理好多嘢啊，好似派啲 form 啊咁俾人填啊，如果問啊，咁我哋又坐喺度，梗係又了解下究竟我應該用咩手續咧，完全未試過啊嘛，咁結果我哋又知道啦，佢俾張 form， 俾張 form 我哋填，係啦，成版 A4 嘅，係啦，仲要自己解釋埋。係啦，成個訪問咁樣啦。係啦，要寫埋咧，你究竟發生乜嘢事嚇？咁我梗係填啦。但係我心諗，如果得佢一個，佢自己嚟，如果又似真右手寫，咁佢點寫咧？咁好彩我喺度，咁我就幫佢填晒所有 form 啦。就然之後就交翻俾佢啦。咁佢就叫我哋梗係等啦。咁我哋後尾就好似召咗入去咧，即係一般都係急症室有位坐嘅地方啦。咁喺嗰度都等咗大概。我諗5個鐘係咪啊？4-5個鐘。即係等到夜晚啦，即係凌晨咁滯。係，我見到流晒血嗰個阿伯咧，就好快處理咗。嚇！我哋呢啲咧，即係生勾勾喺度咧，你都係有排搞㗎啦。係，即係我自己經驗，我上一次就係因為身體有毛病，係佢叫我入院嘅，就醫 GP 嘅醫生 call 我去即刻入院。我當日係睇過。急症室我係坐咗超過12個鐘，我係由夜晚6-7點去到第二日，我諗唔係12個鐘啊，16個鐘。我坐第二朝7-8點，佢有中途當然有驗血有一路 check， 但係一路都係坐喺嗰度，又坐滿人到冇晒人，我都仲坐喺度，跟住去到中午。即係第二日嘅中午，佢先至有病房俾我入。有冇俾嘢你食啊？有嘅，佢咧又好好嘅，有個 tea lady 咧揸住個 trolley。You want tea or coffee？ 即係如果你唔係已經好攰又坐到想死咧，你可能都想食個 high tea。咁但係咧嗰個情形就係你真係坐咗喺度唔知等咩咁樣咯。我見到人潮咧不停咁樣。好似拍戲咁樣啦，後邊啲人來人往，跟住但係你又醫唔到，我同阿英公咁，我挨佢坐咗喺度，就係等。我哋冇乜人喺度等嘅，10個8個嘅。10個8個，但係都坐咗5個鐘。係啦。差唔多等到尾就睇你啦。咪不斷有人入嚟嘅，但係都係超前咗我哋嘅。係，佢其實係咪好似香港咁個分流？係啦。但係嗰啲人都冇乜特別嘅嗰啲。你應該即刻暈啊嘛！係啊，之後咧啲人就同我講話，其實係譬如你填個表咧，要填得嚴重啲嘅，咁然後你又扮到可能真係好唔掂咧，就可能真係會快啲嘅，咁咯。嗱，但係呢個咧我又唔鼓勵嘅，因為始終咧，即係我哋都要明白，就係即係可能真係有啲係有啲需要嘅人㗎嘛，係啦。我哋就係好 honest 咁樣咯，所有嘢真真實實去報啦，係啦嚇。我自己入嗰陣時，我都係因為我自己 feel 唔到，我又唔可，純粹係個醫生 check 到我啲血有問題，佢驚我有生命危險，所以要入院。咁佢問我就話everything fine，咁可能我又係好真實咁樣啦。咁佢就咁你 fine，你就繼續坐喺度，每2個鐘頭幫我抽一次血咁樣，就吊鹽水咁樣。咁即係等咗5個鐘頭，跟住係點咧？我記得都類似你咁嘅，久唔久咧就同你。嗱，聯針咧，其實咧，我哋係點樣個情況咧？其實我哋嗰日喺急症室咧係做咗啲咩咧？即係久唔久咁我同你睇下個傷口有點樣，問下都有問候下你嘅。咁後尾等咗，我諗係咪嗰陣時係3-4？止咗血㗎啦，係嘛？其實等到冇血流㗎啦，已經係啦。咁我哋係啦，係啦，咁就入去睇醫生咯。嚇咁其實就唔係醫生嚟嘅。係啊，唔係醫生嚟嘅。但係2星其實都幾長。佢同你即時聯針定係點？冇啊，其實佢嗰時同我哋講話，依間醫院
做唔到我嗰個我哋嗰個叫咩手部我哋事後咧，我哋係 send 咗去另一個 city 嘅 hand trauma unit。係啊。嚇，可以揾 hand trauma unit 做。即係知道咗你 cut 到隻手係掉咗落嚟啦，即係佢就斷咗你係斷咗條筋。係。咁然之後佢就話：咁不過我幫你唔到。其實佢係應該影咗相，當影咗相應該 send 咗 WhatsApp， 我估係應該send 俾醫生睇，佢然之後轉達俾我哋。哦，就然之後就轉介你去第間醫院。要去到 transport 嗰邊先有嗰個hand trauma 嘅 unit 先可以同我做呢樣嘢。而嗰日我哋去個急症嗰度咧，最後同我做咗啲咩咧？佢冇同我做消毒嘅，其實最後我哋發現原來係冇同我做消毒。咁咧佢因為咧佢都話要我呢兩隻手指咧都要暫時係要固定。係。但係用咩固定咧？佢又唔會同我整嚿木定係乜鬼啦。佢總之仲好揾膠布同我箍住呢兩度，即係咁樣叫我係啦。我諗咧佢要要我用另外隻手指咧去同隔離係啦固定個位，等佢唔好跌咗落嚟咯。不過我都唔記得佢嗰陣時話要固定係為咗咩原因，你記唔記得啊？我諗都係唔好將個傷口咧即係再嚴重，因為佢嗰度咧佢特登黐咗塊膠布。咁佢話咧黐嗰塊膠布咧，我聽到佢講咧就話唔可以黐嗰塊膠布都有 technique 嘅，就唔可以將個傷口完全咧合埋個傷口黐住。佢可能驚咧你合埋咗佢做唔到嘢，咁佢要個傷口離開少少咁樣黐住。咁好痛啊！然之後咧，好似係等5日之後先至有醫生睇。哦，等咗5日。係因為咁但係個傷口又唔可以自己好返。因為佢要洗傷口啊。到嗰陣時先洗傷口。如果你傷口合埋咗應該洗唔到傷口啩，我估㗎咋。係啊，所以佢唔俾你傷口合埋。佢嗰個手術係幾時做？5日之後做。係啊。咁你就由得佢5日咁樣個傷口暴露咗喺度。佢都唔係叫暴露啊，係咪啊？我記得係。其實佢係完全有塊膠布 cover 嘅。不過咧，佢唔想你個傷口合埋咁樣 cover，佢係要開少少。因為點解咧？我都後來咧就知道點解，因為其實咧我個傷口係打橫咁樣。個傷口咁樣打橫啦，係我切親啦。但係咧，佢其實咧要同我依度開大啲，依度再開大啲。即係變咗好似個弓，即係一S 咁樣大，即係係咯 S 咁樣嘅傷口啦。咁然後佢應該可能要摷翻我條 tendon，要揭開翻啲皮。有冇嗰個麻醉嘅？有麻醉嘅。嗰隻。其實去到 hand trauma unit 咧。係好 professional 嚇，即係唔係之前喺急症咧係比較混亂啲啊，亦都冇處理傷口。但係去到 trauma 嗰度咧，其實成個過程都好 professional。咁你做手術個過程係大概幾耐？應該係好似係20分鐘，做個過程係20分鐘，但係因為我有麻醉啊，我好似全身麻醉，係全身麻醉，即係你係。瞓咗咁嘅，係啦。咁佢就即係做好，佢就幫你連晒針咁樣。係啊，連晒針，咁然後就要使乜插線啊？之後唔使，因為佢又係嗰啲咧自己用嘅，即係唔係咁落後嘅。但係要做物理治療。係啦，要做物理治療。咁中間有冇好擔心咧？見到隻手切斷咗，都會啊！我都話我最初我切佢都係流血啫，撳住佢啦，即係止咗血就已經 OK。咁其實我喺屋企嗰陣時咧，覺得都係已經少咗血㗎啦。咁我覺得應該差唔多 OK。你覺得應該係如果唔係傷到條筋咧，其實就冇嘢啦。係啦，咁我最初我都唔係話即係好緊張，係因為我都話我喺樓下我煮飯，咁我見到咁樣好似自己處理咗，咁啊撳住啦，好似都係冇咁多血咁樣叭聲出嚟。咁後尾我都冇諗過係去到咁嚴重，咁我嗰時都唞咗陣，先話即係通知老公話喂唔得喎，原來好大件事，因為我隻手指係唔喐得啊嘛，咁我知道咁樣係大件事嚟嘅喎，咁唔可以大家即係大家即係靚太們咧，就真係要小心啲啦，因為即係煮嘢食我哋呢度咧，係啊，即係尤其是可能有啲唔係好熟咧，嗰啲刀咧，即係有時都唔可以戒親。我曾經都試過咧係切，因為我成日都切肉啦，咁啊我都試過戒親嘅，咁就都流咗好大量嘅血嘅。
咁我都係紮住佢咁啊，等佢止血。不過就因為我就唔係喺嗰啲筋嗰啲位，所以咧我後來我都同人哋分享，我話原來真係要小心。即係有啲位咧係原來咧係好，其實咧嗰條筋我覺得唔係好深嘅，因為我覺得我切到咧嗰個深度唔係深，但係咁就係一下你斷咗嗰條，即係啱啱嗰個位係嗰條 tendon 咧，就係好麻煩㗎啦。其實個接位其實可能係好淺嘅條筋，浮咗出嚟㗎，因為呢啲嘅接位。因為我都聽過原來咧，即係嗰陣時如果冇駁翻會斷。即係如果唔知咁樣會冇駁翻咪好咯，可能可以攞到嗰啲傷殘津貼。而家生活好啲啊！嗰陣時可以係啦，拍傷殘啦，係啦 ，disable。係啊，其實咧嗰陣時咧，講笑嘅啫呢個嚇，即係。我係真係問過醫生，我話咁樣唔做手術得唔得？會唔會自己慢慢好？會唔會自己咧嗰條 tendon 會黐翻？佢話我唔記得佢嗰陣時同我講緊咩，佢話。係你，即係佢覺得你千祈唔好諗，你唔做唔得嘅一樣嘢。呢個一定係呢個手勢一定要做㗎咯。咁佢一定係要，因為我見到冇以身試法。係啦，因為佢話到俾我聽，佢話你又要解開呢度，又要解開度，哇！即係等於我即係嗰個傷口大咗好多，你知唔知？咁我咪問佢唔做得唔得㗎？咁樣後尾佢話。係你唔好咁樣諗。好翻，斷咗唔會自己好翻。係啦，咁佢話一定係要咁，同埋一定係咁做。因為佢要駁翻條筋啊嘛，你唔駁根本就繼續斷咯。咁聽你哋講完成個 story 啦，你覺得英國嘅醫療，你覺得係點樣？其實專業嘅部門真係專業嘅。係。其實成個過程咧，佢都舒服嘅，去到 trauma unit 嗰度。係。啊，咁個。即係醫生咧，見醫生嘅時候咧，個醫生都係講嘢好清晰啊，亦都好 concern 你啊。你問嘅問題佢會答你啊。咁整個嗰個過程咧都係好愉快，同埋完咗出嚟咧，等你好好休息醒翻。然之後咧，佢驚你肚餓咧，會俾杯問你飲咩嘢啦，俾一件三文治啦。嗰件三文治唔平嘅喎，我見佢都30-40，但冇收你錢嘛，冇收錢嘅，係啦咁。所有嘢都做足，你跟住仲可以做埋 physio 係咪？做埋 physio 都係冇俾錢嘅，冇俾錢，係咯，唔使唔使，係因為即係我哋有 IHS 咧就已經係包咗醫療，所以都抵嘅今次係啊。又冇咁講，我哋盡量咧都希望大家係身體健康同埋係唔好發生意外，最緊要係平安嘅。咁啊呢啲就即係純粹係分享一下嗰個感覺啦。同埋係咯，呢度嘅如果你話係即係後來嘅 follow up 咧。即係我覺得好唔同就係話等嘅時間咧，即係唔使等咁耐咯。即係我如果我去香港，唔係我睇醫生，因為喺香港我睇醫生，我通常係陪爸爸媽媽去睇。咁我次次陪佢睇咧，其實咧佢嗰個鐘數咧幾多點咧，其實at least 都要等2個鐘。但係依度咧就唔同。即係佢約咗你嗰個時間。係啦，你 exactly 嗰個時間就其實就睇到你咯。咁你呢啲就唔使你成日都好似預好多時間去睇一睇覆診咁樣咯。係。咁呢個我都可以分享一下，因為大家有 follow 開我頻道都知道啦，我身體就麻麻地嘅。咁我早前即係舊年我就發現有個身體入邊免疫系統有啲問題咧，佢就會自己攻擊自己啲細胞啦。咁除此之外，我就有啲長期病患啦，因為即係遺傳嘅問題。咁我咧就長期都有個叫做有人跟進我 case 啦。咁我就每個月都會去睇醫生，去驗血咁樣去。佢哋簡單啲講，長期病患咧喺英國咧，佢嘅關顧係好多嘅，即係佢會成日周不時咧有姑娘打俾我啦。即係好過屋企人啊！你最近點樣啊？身體好嘛？有冇唔舒服啊？嗰啲即係佢會係成日會打嚟問你啊！你有冇食藥啊？你食咗藥有冇唔妥？即係都多嘅。咁然之後咧，我因為成日要去覆診嘅，咁佢會就我時間嘅，因為我話俾你聽，我要翻工啦，咁我就係星期2、3放假，佢可以俾你約一個時間，即係就翻嚟唔使翻工。咁然之後你約嗰個時間，例如你9點，你最多都係等5分鐘，佢就會有得睇嘅。呢度就唔同香港，香港可能如果你睇嗰啲叫公立醫院啦、街症嗰啲啦，你可能私家都係嘅，就算私家你去睇，你都係要等噶嘛，即係排隊噶嘛，唔會10點啊10點咁樣，你可能都要起碼都等半個鐘咁。咁你公立嘅
醫院要更加等得耐。呢度就唔使嘅，基本上咧就例如約9點，你9點3到你一定有得睇㗎啦。如果9點3都唔嗌你咧，你就問阿姑娘係咪留低咗你。咁我試過係遲到嘅，遲到嗰3個字咧，你就要再排過㗎啦，即係佢就唔可以即日睇翻你。呢個亦都係一個好處嘅，即係因為佢唔會話因為你遲到影響咗之後嘅人，係咯，所以咧佢哋就會變咗好嗰個時間 manage 得好好咯。咁所以呢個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當然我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頭先講過。咁亦都有個 apps 啦，我自己因為我有嗰個長期病患，我有個 apps 咧可以睇得翻嗰個我每次嗰啲驗血嗰啲報告啊。咁亦都可以要求攞藥，我亦都可以喺個 app 度攞。然之後我有啲 appointment 會喺個 app 度睇到。咁佢你例如你要改或者我有個 appointment 醫生 book 咗，咁我嗰時間唔得，咁我可以用個 app 去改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即係以本人即係純粹戴翻個頭盔先，即係我自己嘅感覺係 OK 嘅。當然你話有好多香港人係例如有傷風感冒啊、頭暈頭痛嗰啲咧，就貴客治療啦，自己搞。即係佢係輕症咧，佢又真係好輕鬆嘅。咁啲重症咧，佢又比較即係會着緊啲咯。呢個係不過純粹個人分享啦。咁你個傷口依家埋晒啦，physio 做完physio 都做完㗎啦。嗰陣時我哋係咪做咗3個幾月？即係我記得好似12月初2-3個月係。佢安排你嘅都係。係啦。因為嗰陣時我有病嗰陣時咧，我又係冇力咧，佢要鍛鍊翻嗰啲 muscle，佢都安排咗 physio 俾我，就係去睇嘅。咁個女仔都會好，一路都 follow 我 case 咁樣。咁然之後每一次佢話翻俾你聽，你有啲咩進展啊，咁啊可以做啲咩？咁我覺得都幾好嘅。咁亦都係睇咗幾個月咁，跟住到後尾我最尾嗰次睇，佢覺得你都 OK 啦。咁佢都仲同我講話。我會幫你個 case keep 住3個月嘅。如果你中間呢3個月有任何問題，可以隨時翻去。如果冇咧，佢3個月後佢就當 case close file close 咁啦。咁所以即係呢啲係我哋嘅分享啦。咁希望都幫到移英嚟到英國嘅朋友，如果身體有問題，又或者真係唔好彩遇到一啲小意外嘅話啦，咁都希望大家係可以平安啦。咁啊，finger cross，希望大家都唔會有呢啲，即係唔好接觸到有呢啲有啲意外。咁啊，希望大家咧身體健康啦，咁啊生活愉快嘅。咁喺呢度咧就好多謝晒 Ming Sir 啦，同埋阿 Kiki 咧同我哋嘅分享。如果你都曾經入過醫院，或者你有啲對呢度睇醫生有啲咩 comment 咧，都歡迎大家咧喺我哋嗰度留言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嘅。亦都或者可以喺我哋嘅 Facebook 啦，遠親不如近鄰嗰度咧，即係同我哋聯絡啦，或者私信我都得嘅。咁啊，多謝晒大家，希望你都中意我哋嘅頻道啦，可以 like、subscribe 咗就撳埋鐘仔。咁啊，下次有機會再見，拜拜。拜拜。